喺我哋課堂開始之前，想請問下啲同學有冇一啲傷患啊，或者身體有啲咩特別嘅情況需要我知道？好，咁如果大家都冇嘅話，咁我哋就開始我哋今日嘅課堂啦。咁請先閉上眼睛，我哋而家盤膝而坐，我哋試下移動下我哋喺後邊嘅肌肉，將佢試下拉向後，令到我哋嘅盤骨可以更加平均咁放喺呢個瑜伽席嘅上邊。咁我哋嘅脊骨咧就要伸直嘅，脊骨咧就放喺我哋嘅坐骨嘅上邊。咁雙手而家我哋放喺我哋嘅膝頭哥上邊。而家我哋先將我哋嘅心神收翻嚟，先將我哋頭先忙碌緊嘅嘢先放低先。我哋就將個精神集中放翻喺我哋嘅課堂上邊。跟住我哋而家會做幾個呼吸。吸氣嘅時候，我哋嘅肋骨要張開，向四方八面咁擴張。呼氣，我哋嘅膊頭放鬆。再吸氣嘅時候，睇下可唔可以感受下，我哋好似有一個人喺我哋嘅頭殼頂拉我哋向天花板咁樣，令到我哋嘅脊骨可以延伸多啲。呼氣嘅時候，將個肚腩仔一個肚臍嘅位置收向脊骨，收入去裏面。再次吸氣，睇可唔可以將一啲新鮮嘅空氣帶到去我哋身體嘅每一個角落。呼氣嘅時候，將嗰啲二氧化碳帶離開我哋嘅身體。我哋再做多一個呼吸，吸氣，呼氣。好，而家大家可以慢慢咁擘開眼睛。嚟緊咧，我哋會做一啲動作，令到我喚醒翻我哋啲肌肉先嘅。咁而家大家咧可以先轉一轉腳先啦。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就將我哋嘅手放喺我哋嘅身後邊，扣住佢。如果覺得有啲困難嘅同學仔咧，可以試下將個頭縮高，放開，將個頭縮去到耳仔度，跟住向後畫一個大圓圈。咁會唔會覺得容易啲？將個手扣埋一齊。好，咁我哋扣好咗之後咧，我哋吸氣，試下將我哋嘅手向天空同埋向後升起。我哋嘅肩胛骨係向中間收入去嘅。好，放低。好，我哋而家再做多一次，吸氣，將佢向上、向天空同埋向後延伸，令到我哋個胸口都再打開多一啲嘅。呼氣，翻落嚟。好，而家我哋轉一轉手，即係話頭先如果你左手喺上邊嘅，而家就右手喺上邊。有需要嘅同學仔就可以繼續聳一聳膊，然後轉落去啦。咁咧轉落去嘅時候咧，應該個肩胛骨咧就已經夾埋咗㗎啦。好，咁我哋而家吸氣，將隻手向後向天空咁樣延伸。呼氣，放翻落嚟。好，我哋做多一次。轉個膊頭向後邊，跟住將隻手吸氣嘅時候向天空，然後向後延伸，將我哋個前面嘅胸腔呢個位置打開得盡量多啲。咁樣咧會幫到我哋陣間進入我哋嘅高峰動作嘅時候。咁跟住咧，我哋而家咧可以將我哋隻手放翻落嚟。而家我哋可以將我哋隻手擺喺個 pat pat 嘅後邊。咁而家我哋亦都係想再打開我哋嘅胸腔多少少嘅。咁我哋挺直我哋嘅腰背啦，跟住向後，然後將個肩胛骨夾埋多少少。係啦。好，我哋喺度保留多一個呼吸，吸氣，呼氣。好，大家翻落嚟啦，可以
意翻返去中間嘅位置。咁而家咧，我哋移一移個人，打橫咁坐喺個瑜伽隻，而家打長嘅人咁坐喺瑜伽隻上面先。跟住咧，我哋將個右邊嘅膝頭哥屈起，然後放喺左大髀嘅外邊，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就移起我哋嘅左手，將佢放喺我哋嘅右大髀嘅出邊，然後舉起隻手，係啦。跟住吸一啖氣，將個人轉去右邊。呢隻手放埋少，呢個手放埋少少，係啦，放埋後邊呢度少少，係啦，咁樣會唔會扭得好啲？如果唔得嘅話唔緊要，我哋就咁樣擺喺度就得㗎啦。如果唔可以攝到手嘅同學仔咧，我哋可以將隻手放平嘅，係啦。咁我哋用隻手上手臂呢個力咧，壓翻落去個大髀外側嗰度。咁就幫我哋可以扭轉到啦。好，我哋喺度保留多一個呼吸，吸氣，呼氣，好，翻返嚟中間。咁我哋再做多一次，舉起我哋嘅左手，放喺我哋右大髀嘅外邊。可以舉起隻手嘅同學就舉起，如果唔係咧就咁放就得㗎啦。另外一隻手擺喺我哋嘅背脊後邊，幫手撐起我哋嘅人，然後吸氣。轉個身向右邊，係啦。試下可唔可以再將個膊頭向後多少少，加深我哋嘅扭轉。好，放鬆。好，而家我哋做埋另外一邊。今次我哋屈曲我哋嘅左腳，放喺右大髀嘅外邊。跟住舉起右手，放喺左大髀嘅外邊，用個大手上手臂呢度後邊頂住我哋嘅大腿外側嘅肌肉，另外一隻手就放喺我哋嘅屁屁後邊，吸一口氣，跟住轉向左邊。好，放鬆，翻返嚟中間，跟住而家我哋再做多一次，將右手舉高，擺喺左大髀嘅外邊，另外一隻手放喺我哋 pat pat 嘅後邊，撐住我哋個身體，令我哋嘅腰背保持平直，然後吸一啖氣，轉向我哋嘅左邊。同頭先一樣啦，試下可唔可以將個膊頭再轉後少少，令到我哋嘅扭轉可以加深一啲。喺度保留多一個呼吸，吸氣，呼氣，好，大家可以放鬆翻，打翻嚟前邊，隻腳放翻嚟前面。而家我哋呢個 O 科嘅位置，首先咧，我哋四肢着地啦，手踭要喺膊頭嘅下邊，雙手嘅闊度就係膊頭嘅闊度，頭哥就喺盤骨嘅下邊嘅闊度就係盤骨嘅闊度。我哋會先做幾個 cat cow， 幫我哋嘅伸展一下我哋嘅胸前面嗰啲肌肉同埋背脊嗰啲肌肉同埋我哋嘅脊椎嘅。首先吸氣，喺盤骨向下墜，慢慢一節一節咁樣墜向地下，到最後抬高個頭望向前面上方嘅位置。呼氣，喺盤骨嗰度慢慢升翻起，拱起我哋個背脊，慢慢望去我哋嘅肚臍嘅。再次吸氣，慢慢由盤骨向下墜，慢慢一節一節咁樣升翻起，感受一下我哋前邊呢個胸口呢度嘅打開，跟住呼氣，盤骨向上轉，係啦，跟住感受一下我哋呢度背脊呢度係拉開嘅。好，吸氣，再次盤骨墜落去，
慢慢升起我哋個人，抬起頭往前方。睇我哋今次可唔可以再拉長少少？呼氣，盤骨升上去，拱起我哋嘅背。我哋要有一個力咧，係好似喺呢一度向旁邊拉開咁樣嘅。好，做得好好喎。好，跟住我哋而家放鬆，翻去一個平嘅背脊嗰度。跟住咧，我哋咧要攞兩嚿磚。係啦。咁我哋咧而家繼續保持喺一個咁樣我哋四波波嘅情況啦。跟住我哋將其中一嚿磚擺喺我哋嘅 pat 嘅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將我哋嘅重量輕輕移兩隻腳嘅重量其中一，將我哋嘅重量移去左邊嗰隻腳，右腳騎少少離開個地下，個膝頭哥少少離開個地下，係啦。咁跟住我就向上踢，踢嘅時候咧，我哋個盤骨咧要保持係平嘅。我哋擺嚿磚喺上面嘅目的咧，就係希望向上踢不曲過膝頭哥可以係啦。咁我哋就下睇下可唔可以高少少？係啦，我哋呢個大髀前面嘅肌肉咧要用力嘅，唔好硬咗開去。係啦，呢度要用呢個位置要用力向上嘅，係啦，做得好好啊！好，放翻落嚟，我哋再做多兩次，係啦，好。有少少攰係咪咧？唞一唞啊！好，然後放翻隻腳落嚟，我哋再做多一次，隻腳膝頭哥離開少少，然後慢慢升上去，係啦，保持住嗰個磚唔好跌落地，係啦，可以放低。好，跟住我哋而家做另外一隻腳啦，隻磚繼續擺喺盤骨嗰度啦。今次我哋將我哋嘅重量移去右邊嘅膝頭哥嗰度先，然後左邊嘅膝頭哥少少離開咗個地下先，我哋穩咗個人先，穩定咗之後咧，就將隻腳向後向上升高，屈曲膝頭哥嘅。我哋要盡量保持我哋嘅坐骨係平嘅，唔好俾個磚跌落嚟啊！係啦，我哋嘅大髀前面嘅肌肉要用力托上去嘅。好，放翻落嚟。好，唞下唞先。好，吸，做兩個呼吸先啦。好，跟住再試多一次，吸氣，慢慢升高我哋隻腳，記得我哋大髀前面嘅肌肉要用力頂，幫我哋撐起隻腳上去嘅。好，放翻落嚟。好，咁跟住咧，而家咧我哋仍然係需要一嚿磚嘅。咁嚿磚咧，我哋咧就將佢咧夾喺我哋跪喺度啦。嚿磚就夾喺我哋兩隻大髀嘅中間啦。咁咧，我哋而家咧係要喚醒內大髀度啲肌肉嘅。咁如果我哋唔喺一個唔用力嘅情況底下咧，你嚿磚咧係冇任何反應嘅，就咁夾住嘅啫。但係如果你用力夾住嘅時候咧，你嚿磚其實就會向前移少少嘅，你就會見到佢。所以你係會知道自己有冇用緊力嘅。係啦，當我哋用緊力之後咧，好啦，咁而家咧，跟住咧，我哋喺喚醒呢一度嘅肌肉嘅同時咧，我哋就想叫醒埋呢一度呢個關節嗰度啲肌肉，叫佢可以拉翻開啲。咁我哋而家將兩隻手放喺 pat pat 嗰度，然後咧向前推，咁你會感覺到咧前邊呢度啲肌肉咧都有啲拉開嘅感覺嘅。好，收翻埋嚟，我哋做幾次嚇，千祈唔好將佢擺咗去腰度喎。同學，你係啦，擺翻個 pat 度，係啦，因為咧，如果你擺個腰度咧，你好容易咧推嘅時候咧，就會咬咗個下腰背，咁就會好容易整親個腰㗎啦。即係如果你擺上嚟個腰度去推咧，你就會推咗個腰出嚟。我哋而家咧係想開前邊呢度嘅肌肉，係啦，你擺 pat 度嚟，係啦，推。咁你就會感覺到咧，你呢度要大力夾住啦，呢度個力要用力啦，呢度咧亦都同一時間張開緊嘅。
好，放鬆。我哋做多一次，吸氣，推出去。係啦，我哋喺度保留多一個呼吸下，吸氣，呼氣，放鬆，好。OK，咁而家大家同學仔，請你哋企喺隻嘅前方。我哋而家咧就會做幾個快日式嘅動作啦。咁大家咧，首先呢個山式嘅開始咧，就要先將我哋自己嘅身體擺晒喺個腳板嗰度。個腳板咧就係腳趾公、腳趾尾同埋我哋腳踭呢3點裏邊。佢咧就係負責承托我哋身體嘅重量啦。咁我哋將個力平均咁放喺嗰度啦，保持我哋嘅脊椎係直嘅，成個人係直嘅，好似黐埋咗埲牆嗰度咁樣嘅。吸氣，伸高雙手，呼氣，由盤骨接落去，記住係由底褲邊個位置跌落去，係啦。跟住雙手着地，吸氣，右腳大步踏向後，呼氣，膝頭哥、腳背着地，吸氣，升起我哋用手力量帶起我哋嘅上身，呼氣，雙手着地，跟住我哋喺呢度升起翻個人，將雙手合十放喺胸前。吸氣嘅時候，將個身轉去右手邊，將我哋嘅手踭放喺大髀嘅外邊，係啦。然後擰個身，我哋個手踭同個側頭同個大髀咧有一個力係抗衡嘅，大家互相頂實嘅，係啦。再停留多一個呼吸，吸氣。呼氣，好，跟住放鬆雙手，雙手着地，跟住左腳大步踏向後，做一個 plank pose。記住手係要喺呢一個手係要喺呢個手踭喺呢手腕喺呢一個膊頭嘅下邊。我哋嘅腰，我哋嘅腰 core 呢度咧都要用力承擔我哋嘅身體嘅重量嘅。呼氣，膝頭哥着地。心口下屈曲手踭，心口下巴着地，吸氣，腳背着地，捲起我哋嘅上身。記住，我哋係要用上腰背嘅力去升起我哋嘅身體。呼氣，翻返平，瞓喺度先。好啦，跟住咧，而家我哋將兩隻手擺喺膊頭嘅高度啦。屈曲個手踭，咁我哋陣間咧吸氣嘅時候咧，就升高我哋嘅上身，用上腰背嘅力。好，而家我哋一齊做，吸氣，呼氣，記住個腳背唔好離開地下，吸氣，呼氣，做多一次嚇，吸氣。呼氣，我哋要記住呢個力，因為一陣間咧，我哋做個高峰動作嘅時候咧，就需要用到呢一個力量嘅。好，跟住我哋而家雙手擺喺肋骨嘅旁邊，心口嘅旁邊，跟住腳趾釘地，推返起我哋嘅人去單獨。跟住我哋將右腳大步踏向前，然後左腳膝頭哥腳背着地，跟住升起我哋嘅人。喺度，我哋試下將個盤骨向下墜多少少，記住我哋嘅膝頭哥唔好超越我哋嘅腳趾。對手咧好似有人喺上邊拉我哋，延伸向上咁嘅，令到我哋呢一個左邊嘅前大腿嘅肌肉打開。呼氣，雙手着地，
大步踏向前後腳。喺呢度我哋試下揾個肚腩去揾大髀。有需要個同學仔可以屈曲呢一個膝頭哥嘅，吸氣，慢慢捲翻個人上嚟，雙手舉高，呼氣合十，雙手喺胸前。好，而家我哋做埋另外一邊，吸氣，升起我哋雙手，呼氣，由盤骨接落嚟。係啦，試下肚腩去揾大髀。睇下今次可唔可以揾到接觸得多少少，跟住我哋而家左腳大步踏向後，跟住左膝頭哥同埋腳背着地，吸氣，雙手帶動升起我哋嘅人，呼氣放低雙手，跟住將雙手放喺胸前合十。吸氣嘅時候，將我哋嘅手踭擺喺呢一個大髀嘅外側，然後將我哋身體轉過去右邊。我哋記住係要用，千祈唔好批落個腳踭度，唔好批落去個膝頭哥度啊！咁會整親個膝頭哥㗎。我哋要擺喺大髀嘅外邊。我哋喺度維持多一個呼吸，吸氣。呼氣，好，放翻落嚟，雙手放喺地下，跟住大步將前邊嗰隻腳大步踏向後，兩個單槓，吸氣，移個人向前，做一個平板，係，呢度落翻少少，係，好，跟住膝頭哥。呼氣，膝頭哥着地，屈曲手踭，心口下巴着地，吸氣，腳背着地，用上背嚟捲起我哋嘅身體，係啦，好，呼氣，放翻低先，好，跟住我哋重複頭先嗰個動作啦，又係啟動翻我哋嘅上背力啦，將我哋嘅手平擺喺膊頭嘅高度啦，然後屈曲手踭。吸氣嘅時候就用上背嘅力升高我哋嘅身體。我哋而家一齊做，吸氣，呼氣，吸氣。睇下我哋個肩胛骨係咪夾埋？呼氣。好，我哋做多一次嚇，記住個腳背要黐住個地下嘅，吸氣，呼氣，好，跟住雙手放喺心口嘅旁邊，腳趾釘地，推後去翻個單槓，吸氣，左腳大步踏向前。膝頭哥，右腳膝頭哥同腳背着地，吸氣，雙手帶動升起我哋嘅人，記住喺呢度試下將個盤骨向下墜多少少，然後隻手就要感受係有個人拉你上去嗰個感覺，令到我哋呢度右大髀嘅前邊可以再拉伸多啲。呼氣，雙手着地，後腳大步踏向前。試下再去用個肚腩去揾個大髀，吸氣，捲起我哋嘅人，舉起雙手，呼氣，雙手合十胸前。好，跟住我哋做另外一組動作啦。吸氣，先起我哋嘅雙手，呼氣，我哋屈曲膝頭哥向後坐，記住腳趾膝頭哥唔好超過個腳趾，係啦。雙手舉起放喺耳仔旁邊，
如果覺得太辛苦落唔到咁低嘅同學仔咧，寧願升翻高少少。我哋要做啱個動，用啱個力，做啱個動作。我哋感受到呢個內大髀咧係用力幫我哋撐起個人嘅。好，保持多一個呼吸，吸氣，呼氣，跟住前彎，行落嚟，雙手着地。好，試下再去揾下個肚腩仔同個大髀一齊黐埋，跟住右腳大步踏向後。我哋保持隻腳趾釘喺地下度嘅，跟住慢慢升起我哋嘅人，跟住我哋做翻一個女神手，手係膊頭嘅高度啦，屈曲手踭。一陣間吸氣嘅時候，我哋就向後移，將我哋個肩胛骨好似山閘咁樣閂埋佢。吸氣，將個肩胛骨閂埋佢，打開我哋嘅心口。呼氣，放鬆。我哋會做多2組。吸氣，記住保持翻我哋嘅前腿要屈曲個噃，唔好撐直咗喎。好，呼氣，再做多一次。吸氣，呼氣，好。跟住我哋而家雙手着地，前腳大步踏向後，單腳。吸氣，個人移前，呼氣，膝頭哥，心口下着地。記得握住手踭，唔好化開，要結埋嘅身體裏邊嘅。好，吸氣，腳背着地，捲起我哋嘅上身，用上背嘅力，唔好用下腰背嘅力。好，跟住放鬆翻我哋嘅人。我哋頭先開頭最初做完呼吸之後，我哋係試過做一個扣手嘅動作嘅，而家我哋就瞓喺度做一個扣手嘅動作，亦都係可以好似頭先咁樣啦。你想容易啲嘅就係先縮個膊頭，然後向後。咁你其實個人咧個上胸個前胸呢度咧已經會升起咗少少㗎，再跟住扣埋手，然後向後拉，咁你個人就會升得再高啲㗎。好，我哋一齊做下。好，係，好，可以放翻落嚟。好，我哋做多一次嚇。先捲個膊頭向後，係啦，伸直隻手，然後拉起我哋嘅人，係啦，呢度拉起多少少，係啦。好，我哋保留多一個呼吸啊，吸氣，呼氣，好，放翻落嚟。好，大家唞一唞先，我哋喺度停。好，跟住咧，我哋咧將雙手放喺個心口嘅旁邊，腳趾釘地，推起我哋嘅人，單腳。吸氣，右腳大步踏向前。跟住我哋將隻腳板平放喺個脊度，腳趾微微斜向個脊嘅旁邊，跟住升起我哋嘅人。記得保留升起咗都要保留我哋個腳係屈曲嘅膝頭哥。記住膝頭哥咧唔好超前去超過個腳趾，屈曲少膝頭哥，得唔得 ？OK， 好。咁跟住，我哋而家將隻手向後，個身咧少少微微向後，將個心口升高向個天空，將個肩胛骨夾埋。隻腳咧呢個前腳要保持屈曲啦，承托住你嘅身體，後腳喺 pat pat 一路直插落去個地下度。嗰隻腳趾尾旁邊要踩實落去，幫我哋穩定個身體。
好，放鬆。好，我哋做多一次。係，少少，係啦。如果呢個係你嘅最多咁就得㗎啦。好，我哋將個心口向後打開。係啦，係啦，呢度夾埋嘅，啱啦。係啦，好，我哋保持多一個呼吸，吸氣，呼氣，放鬆，係啦。好，咁跟住我哋而家雙手着地，後腳大步踏向前，做翻一個前彎。今次又再試下，雙手撳實啲嘅地下，然後有一個向前，隻手有一個向前推嘅力，令到你個肚腩仔同大髀可以再黐埋多少少嘅。好，吸氣捲翻個人上嚟，舉高雙手。呼氣合十，雙手向前。好，跟住我哋做埋另外一邊，吸氣舉高雙手。呼氣，盤骨接落去，記住唔好拉扯我哋嘅下腰背，我哋係要拉緊我哋嘅後大腿嘅肌肉。吸氣，左腳大步踏向後。好，跟住左嘅膝頭哥，sorry， 唔好意思啊，向後，跟住腳板着地。斜斜地向住隻腳外邊，升起我哋嘅身體，保持膝頭哥係彎曲嘅。好，跟住我哋要用翻頭先我哋啱啱嗰個力啦，膝上前腿承托翻喺我哋嘅身體，後邊嗰隻腳要大力撐住個地下，釘死喺地下度嘅。跟住而家我哋舉起隻手，吸氣，擴開個胸口，收我哋嘅肩胛骨喺中間。呼氣放鬆，吸氣，呼氣，好，再多最後一次，吸氣，呼氣，好，跟住我哋雙手，呼氣，雙手着地，前腳大步踏向後，有一個單槓，跟住吸氣。身體移向前邊，記住唔好夾 pat pat 啦，用我哋大髀嘅力撐向天，幫我哋承起嘅身體。呼氣，膝頭哥、心口下巴着地，記得手踭唔好屈出去，唔好掉出去。吸氣，腳背着地，用上背嘅力捲起我哋嘅身體。呼氣，翻落嚟啦。好。我哋又要做翻個扣手個動作啦，因為呢個開胸口嘅動作係對於我哋陣間嚟緊嘅高空動作好重要嘅。好，首先將我哋雙手擺喺身體嘅後邊啦，然後大家轉個膊頭向後邊。咁跟住咧，係啦，就吸氣，升起我哋嘅上身，係啦，好，呼氣放翻落嚟，好，再做多一次，吸氣，係啦，今次做得好咗好多喎，記得個腳背着地嘅，好，呼氣翻落嚟，好。我哋而家將對手放喺心口嘅旁邊，手踭係向住後邊嘅，腳趾釘地，推起我哋嘅人去瞓單槓。吸氣，左腳大步踏向前，右腳。右腳，我哋要升起嘅右腳嘅，唔係低，係啦。右腳踏平，腳板踏落去個隻嗰度，腳趾微微向外。然後我哋升起我哋嘅人，
記住腳踭隻腳保持屈曲，心口係要向前嘅，向住前方。吸氣，將雙手托移向後邊，拉高我哋個身體，感覺係隻手係向後向下咁樣，但係唔好咬咗我哋個下腰部，我哋要拉長個脊椎嚟做嘅。好，呼氣，放鬆。好，我哋做多一次。吸氣，拉後隻手向下延伸，心口好似有嘢吊我哋個心口上個天花板咁嘅。保持多個呼吸，吸氣，呼氣。好，跟住我哋雙手放喺地下，後腳大步踏向前。好，雙手撳實啲，我哋試多一次推前嗰個力，睇下我哋可唔可以去到我哋嘅最多個前彎。你可唔可以伸直隻腳？唔得，唔緊要嘅，我哋保持屈曲都冇問題嘅。好，吸氣，捲翻我哋嘅人上嚟。呼氣，雙手合十向前。好。咁跟住咧，嚟緊咧，我哋就會做一啲係預備入去我哋高峰動作之前嘅動作啦。首先，我哋向前彎，雙手着地先，跟住我哋大步踏向，兩隻腳都大步踏向後，變咗一個 four pan。跟住咧，然後我哋屈曲個腳踭，唔係屈曲個膝頭哥，然後趴晒個人落地。好，而家首先我哋會做一個叫做獅身嘅式子先，咁我哋將隻手放喺我哋嘅個手踭咧，應該咧就差唔多啦，係我哋胸口嘅位置。手踭差我哋胸口嘅位置，係啦。咁我哋10隻手指咧要打開嘅，壓落去，用我哋嘅前臂咧同10隻手指要用力壓落去。咁喺度咧，我哋會屈曲我哋雙腳啦，腳趾咧係 point toes 嘅，跟住咧吸氣嘅時候咧，升起我哋嘅上身，係啦，呼氣。好，我哋會做幾次嘅。好，大家再做多一次先。吸氣，呼氣，吸氣，呼氣。好，跟住咧，我哋就會做一個叫做蝗蟲式㗎啦。咁有少少似頭先我哋扣手個動作啦，不過今次咧我哋就唔會扣手，同埋我哋今次係會連隻腳都升起埋嘅。咁首先大家都趴喺地下度先啦，係啦，大家個頭就唔好搭咗落個地度啦嚇，因為如果你搭咗喺度咧，可能會弄得難上啲嘅個抱，你要升翻個頭，約落平翻嗰度啦，個地面啦，唔好中咗個頭落去啦。咁跟住咧，好似頭先咁樣，捲起個頭，拉，基本上你一捲起個頭，你個身已經升起咗啦，係咪？咁跟住我哋咧穩定咗呢個之後咧，我哋就會再升起埋隻腳嘅。記住，你係要用後大髀呢度，呢個前大髀度發力升起你嘅升起你哋對腳，係啦，所以呢度應該係好實嘅。好，我哋而家大家試下喎。好，首先平瞓咗個人先。好，跟住將個膊頭轉去後邊，升起少少我哋個上背先，跟住再發力隻手向後，咁就會再升高啲啦。然之後再穩定咗就升起埋我哋兩隻大髀。我哋喺度停留多一個呼吸，吸氣，呼氣，好，翻落嚟。好，我哋做多2次嚇。好，準備，先升起少少，係啦，然後再隻手向後伸，腳升起，係非常之好。兩個同學仔都好好，放翻落嚟，冇壓開兩隻腳。好，喺度停一個呼吸先，唞一唞，我哋再嚟多1次嚇。吸氣。
升起個膊頭先，係啦，跟住隻手向後拉，然後穩定咗就升起埋兩隻腳，係啦，非常之好，係好，放翻落嚟，好啦，咁然之後咧，而家咧我哋做一個都係趴喺度嘅動作，咁呢個動作咧我哋就會先將隻手放左手放喺胸前，同呢個直成水平線嘅，咁跟住右腳咧就屈曲，咁我哋隻手咧就咁樣捉住佢，係啦，咁我哋咧就用呢個後腳發力掗，小腿發力掗上天，係啦，記住掗嘅時候咧唔好壓咗個大髀出嚟，我哋收翻埋中間嘅，係啦，所以呢頭先我哋要用力，呢個內大髀要有收入嚟嗰個力咧，就係因為我哋要預防唔好俾佢壓咗出嚟，要收翻嚟嘅，壓咗出嚟有機會會整親個膝頭哥嘅。落翻低，咁跟住做另外一邊隻腳。好，咁而家我哋一齊試下喎。好，首先將右手，係啦。好，而家後小腿發力，向天發力拉起，係啦。覺唔覺得呢度都有拉開咗，同埋呢度好用力咧？好，放翻落嚟。好，做多一次。好，我哋係啦，捉住做多一次。係啦，好，向後發力，係非常好，好，放翻落嚟，好，而家我哋做埋另外一邊，係啦，好，捉住腳嘅外邊，係啦，隻手咧喺前邊，同前面成水平撳實佢嘅，係啦，跟住小腿發力向後向上。係啦，令我哋嘅大腿咧都有少少離開個地下，好，非常好，可以入翻嚟啦。好，做多2次，我都知有少少辛苦嘅，好，再嚟，發力，係非常好。今次壓多少少出嚟，放翻落嚟先，放翻落嚟先，係啦。好，我哋再做多1次嚇，好，收埋嘅小腿，攬住佢，係啦，抓住佢。係啦，少少唔使咬得咁犀利嘅個身，係向上撐，係啦，係嗱，今次就冇咬得咁緊要啦，冇咬到個膝頭哥出嚟咁緊要啦，好放鬆，好，跟住咧我哋就預備咗有2嚿 pose 喺側邊啦，咁而家咧我哋就要做一個，首先擺喺一個最矮個高度，同前面嘅隻呢度平衡嘅。跟住另外一嚿咧，就斜斜地咁擺咗喺上面，係啦。跟住我哋嘅人咧就瞓落去，應該咧就喺呢一個肋骨嘅下底啦。咁我哋嘅恥骨咧係要掂地嘅，咁我哋咧喺度屈腳雙腳啦，跟住拉。咁我哋再拉開多少？喺我哋進入呢一個高峰動作之前咧，再拉一拉我哋嘅個胸腔嘅位置嘅。好，好，大家試下啦。好，屈曲2個膝頭哥，係啦，隻手捉住我哋嘅，係啦，腳眼又或者腳背嘅位置啦，跟住小腿用力向後。係啦，或者個上身再拉起咗多少少，係啦，好，再嚟多1次，吸氣，係保留翻個呼吸，吸氣，呼氣，好，放翻落嚟啦，好，咁跟住咧，我哋而家咧就拎開2嚿磚。將我哋嘅人咧平發，心口咁瞓喺個地下度啦。咁跟住咧就正式做我嘅高空動作，大家睇一睇我做咗先嚇。咁我哋就屈曲2個膝頭哥，跟住注意個膝頭哥嘅闊度唔好闊過個盤骨啦。我哋收翻埋嚟嘅，跟住
向後打開，轉我哋個膊頭向後邊啦，打開我哋嘅心口啦，捉住我哋嘅腳眼，又或者係腳背嘅位置，跟住然後小腿發力向後向上，我哋嘅淨係應該係一個恥骨係喺個地下嘅啫，即係應該我哋入咗個動作嘅時候咧，就得呢個部分喺個地下嘅啫，係好，大家準備一下。好，可以先屈曲兩個膝頭哥，將兩隻腳放埋嚟先啦。跟住兩隻手放喺後邊，係啦。咪住，慢慢嚟，慢慢嚟。係，好，小心啊！呢度係啦，收入去。係，好，我哋吸氣，升起來，後邊發力，係啦。呼氣，放鬆。係，好。放鬆可以放鬆晒嘅，唔使咁辛苦。係啦，可以唞一唞嘅，可以唞一唞嘅嚇。好，我哋再做多一次嚇。好，屈曲兩個膝頭哥。係啦，係手，然後捲個膊頭，係啦，收呢個，將側住兩隻腳，係啦，注意係啦，呢度要貼翻埋嚟嘅。吸氣，小腿向後向上撐，係啦，做得好好喎。好，呼氣翻落嚟啦，係好辛苦啦。好，大家跟住嚟緊咧，好，我哋停喺度兩個呼吸先，俾大家唞一唞先啊。吸氣，呼氣。好，咁跟住咧，我哋咧就用將個手板擺喺胸嘅旁邊啦，跟住用力推我哋嘅人向後，腳趾釘地。嗱，我哋唔需要一定要個膝，唔需要一定要啪啪坐落去個腳踭度，我哋只要感覺到個前個身兩邊有，我哋成個身體有拉長嘅感覺就得嘅。因為頭先我哋做咗個動作係將我哋個背脊捲起㗎嘛，咁而家咧我哋就拉翻長佢，我哋就放翻鬆佢，拉翻長佢，係啦。好，我哋喺度保留做兩個呼吸，每一個吸氣，試下可唔可以將隻手再伸長多少少，再拉長多少少，呼氣，好，做多一個呼吸下，吸氣。試下可唔可以再拉長少少？呼氣。好，咁跟住咧，我哋咧就反翻轉個人，平瞓喺個地下嗰度啦。係啦。好。咁跟住咧。我哋咧首先咧就豎起兩隻腳，將兩個膝頭哥擺埋嚟身體個 pat pat 嘅後邊啦，後邊係啦 pat pat 後邊，跟住咧將我哋嘅左腳放喺右腳嘅右大髀嘅上邊，係啦，個膝頭哥咧你要放出少少啦，我哋唔想一陣間壓到佢嘅，係啦，你放喺。我哋唔想一陣間咧到呢個腳呢個位。好，咁跟住咧，我哋咧就將個膝頭哥咧，將兩隻腳咧移向我哋心口個方向，係啦，跟住將隻左手穿過個窿，抱，跟住右手又去埋後抱住我哋嘅小腿啦，然後將佢移向我哋嘅身體度，感受一下拉翻開我哋嘅 pat pat 嘅位置。我哋頭先個 pat pat 都要幫手用力將隻大髀提高啊嘛，咁所以而家咧我哋就做翻一啲放鬆翻嘅動作啦。喺度保留兩個呼吸，吸氣，
呼氣，吸氣，試下可唔可以再拉埋個身多少少？呼氣，好，跟住我哋慢慢放翻佢落嚟，唔好劈咗佢落地咁樣喎嚇。好，跟住我哋做埋另外一邊，我哋將隻右腳擺喺左大髀上面，腳眼咧擺唔好壓住，最好擺喺個大髀出邊少少嗰度。跟住將個膝頭，將兩隻腳收埋你嘅身體嗰度，將兩隻腳收埋你身體嗰度，跟住隻手，右手穿過去嗰個窿，然後抱住我哋嘅小腿，將佢拉埋嚟我哋心口方向，感受一下個 pat pat 側邊又有拉伸嘅。我哋會停留2個呼吸，吸氣，呼氣，吸氣，睇下可唔可以再拉埋多少少，加深我哋嗰個拉伸。呼氣，好，大家可以放翻你隻腳落嚟先，然後咧，我哋就兩隻大髀一齊擺埋身體嘅捲埋嚟，跟住然後咧，我哋就將個左手就擺喺右大髀嘅旁邊，然後將我哋嘅兩個膝頭哥轉去左手邊，記住兩個膊頭係要黐實嘅地下嘅，隻手咧我哋可以攤開晒，又或者如果唔夠位咧就可以屈曲個手踭嘅。我哋喺度會停留幾個呼吸，我哋要感受下我哋右邊身嗰個背後邊嗰啲肌肉放鬆翻，因為頭先我哋個動作係捲埋，將個後背捲埋一齊嘅。大家吸氣，呼氣，好，而家慢慢將隻腳擺翻嚟中間，跟住我哋而家做埋另外一邊，將隻右手擺喺左大髀嘅出邊，然後慢慢咁放佢落去我哋嘅右邊。記得膊頭唔好離開地下，要黐實個膊，黐實個地下嘅。係啦，我哋喺度保留幾個呼吸，感受每一個吸氣嘅同埋呼氣都感受下我哋個側邊嘅肌肉個背脊係拉開鬆弛緊嘅。好，做多一個呼吸，吸氣，呼氣，好，我哋大家慢慢將兩隻腳移翻嚟身體嘅前方，係啦，我哋攬住喺個心口度先，跟住我哋向左右搖佢幾下，按摩一下我哋嘅下背，好。好，大家可以停啦。咁跟住咧，然後我哋將兩隻腳伸直向後邊，我哋攞起石旁邊嘅一嚿磚，係啦，我哋然後咧就屈曲兩隻腳，兩個膝頭哥，然後咧將嚿磚放喺我哋嘅底骨下邊，我哋嘅膝裙下邊。然後之後伸直我哋雙腳，我哋嘅上背係要貼，同埋嗰個膊頭都係要貼住個地下嘅，係啦，感受下我哋前面呢度啲肌肉放鬆翻，我哋喺度會停留一陣間嘅。
試下吸氣嘅時候，睇下可唔可以再將啲肌肉放鬆少少。呼氣。好，我哋喺度保留多一個呼吸，吸氣，呼氣。好，大家而家可以屈曲膝頭哥，將隻嚿磚攞離開你嘅脊啦，然後平瞓喺個地下上面，兩隻腳咧約摸係微微擘開啦，約摸係隻腳可以去到個脊嘅旁邊咁闊嘅，係啦。雙手打開，手掌心向天，係啦，我由手掌心向天，係啦。好，跟住眯埋雙眼，有需要嘅同學仔可以揾條毛巾冚一冚個膊頭啦，因為跟住我哋啱啱頭先做完咁多運動會有啲汗，跟住冷一冷親。好，咁我哋而家先放鬆我哋嘅眉心啦，跟住再放鬆埋我哋隻眼仔、嘴仔、膊頭、兩對手，完全咁樣放鬆晒，放喺個脊上面，跟住去到我哋嘅上背、下背，再到我哋嘅 pat pat 同兩隻腳，完全都放鬆晒。我哋感覺到我哋好似係浮喺一個好暖、好寧靜嘅海水裏邊。我哋感受下呢度嘅寧靜，感受下呢度嘅鬆弛，慢慢咁樣將我哋完全交晒落去個地脊嗰度。喺度我哋會停留幾個呼吸，喺度我哋觀察我哋自己嘅身體，感受下我哋之前曾經用咗力嘅地方，而家可以好完全地放鬆返。大家喺度要保持一個慢而細長嘅呼吸，我哋唔急嘅，慢慢咁一步一步咁放鬆就可以㗎啦。喺度我哋會再停留多幾個呼吸。大家而家可以慢慢咁喐下你哋嘅手指、腳趾，將你哋嘅感官帶返去身體先，保持雙眼凝氣，合埋嘅。跟住我哋可以屈曲雙腿嘅分足兩個膝頭哥，然後慢慢轉身向我哋嘅右手邊。我哋可以用隻手臂仔承托住我哋嘅個頭。我哋喺度保留多一個呼吸，吸氣，呼氣。好，而家可以用我哋嘅左手撐起我哋嘅人，升翻我哋嘅人，保持雙眼眯埋嘅。我哋而家盤膝而坐，坐翻喺脊嗰度，雙手合十喺胸前。我哋而家首先要同自己講一聲多謝，多謝我哋嘅身體喺過去1個鐘頭裏邊嘅努力，同我哋一齊嘅練習，亦都好多謝大家嚟到呢個課堂裏邊同我一齊練習。Namaste，大家可以擘開眼睛啦。